地獄貓。好唔得喎！我係問你啊，你係點樣入嚟㗎？我係跟住阿貓入嚟㗎，哎呀，唔係我好痛啊！我係救阿爸㗎。講清楚啲咯！今日我就翻屋企，行路翻屋企，行路我終於翻到屋企啦！唉，今日做工啊，真係做死人咯！誒，貓仔，你又嚟到啊？搵下先啊！我呢度煮下餅乾，你食一氣，請你食呢。我請你食啊！你唔好入我嘅屋企啊！我阿爸唔中意貓噶啊。最近啊，起咗脾氣啊，好大啊，慢慢食。喂，阿太，咩事？下個禮拜去新加坡旅行，我好想去哦，但係我阿爸你都知噶啦，佢中風咗嘛，講話都唔清楚啊，我同我細佬輪流照顧佢咯，真係走唔開啊，太，係咁先啦，係咁先啦，快12點多啦。係啦，OK，聽日先講，拜拜。貓仔，拉住我褲腳做咩哦？你食唔飽啊？好，嗱，呢度全部餅乾俾你食啊 ，OK？咦，我嘅鎖匙咧？有啦。貓仔，追！哎喲！我都話啦，我阿爸唔中意貓噶嘛，追，唔好入嚟啊！鎖住門，冇俾你入嚟，真係啊！喂，阿爸嘅房間嘅燈仲着緊喎，快12點多，仲未瞓？行過去睇下先。哎呦，阿爸，我扶你，慢慢啊，慢慢行。嚟我扶你上床，慢慢上床。做咩你上廁所你唔嗌細佬嘅？食藥未你？今朝我出門之前嗌細佬俾藥俾你食啊！細佬呢？細佬喺邊度？瞓得覺啊？細佬瞓覺咗啦，冇嘈氣啦。我唔愛食藥。日日食10幾粒，食到我傻啊！唔食藥點得嘅阿爸？你去邊度？你分字，你去邊度？我去飲水。你唔好喐，我拎俾你，我倒水俾你。又唔使俾我食藥，阿爸病。好煩啊啦，唔好嘥淚啦，阿爸病多都係食藥嘛。阿爸冇事，唔使擔心我，我要瞓覺啦，冇嘈我，聽日我同細佬帶你去睇醫生吓，早唞啦，阿爸。哎呀，頭先又講我去飲水，家陣就唔會。
誒，貓仔，你點入嚟㗎？都話阿爸唔中意貓咯，陣間你嘈醒阿爸，我睇下，我都係捉你出嚟先。你阿爸已經死咗。邊個講話？邊個講？你識講話嘅貓？我唔係一個普通嘅貓，我等咗500年咯，足500年啦。你冇講你。我終於揾到你，我終於可以離開呢個貓嘅身體。你阿爸啱啱過咗身。你亂講！阿爸瞓覺都係未死，係未死。阿爸冇啦！阿爸冇嚟瞓，阿爸冇瞓啦！阿爸冇瞓啦！阿爸醒啦！阿爸冇瞓啦！阿爸醒啦！阿爸，係你，我肯定係你害死阿爸。我好心俾你嘢俾你食，你仲要害阿爸做乜嘢？你點解要害阿爸？點解啊？無論你相信或者唔相信，我從頭到尾都冇害你阿爸，反而可以幫你救返你阿爸。我再講多一次，我可以幫你救返你阿爸。你話人死咗就可以救返你？可以，只要落到地獄，搵出一朵永生花，食到永生花，我就可以恢復我失去嘅記憶，而我都可以變成人，同時都可以救到你阿爸。失去記憶？你到底係邊個？我都想知道我係邊個。話俾你知啊，由500年前我原底上都係同你一樣，都係人，但係唔知點解，由500年前我被魔鬼施到魔法，把我變成一個貓，連我做人嘅記憶都被封鎖到乜嘢都唔記得。我唔知道點解被魔鬼施法，我亦都唔知道邊個係魔鬼，亦都唔知道我做人嘅之前嘅記憶到底我係邊個，我唔知道，我真係唔知道。咁樣，你點解500年前你自己唔會落地獄食嗰隻咩永生花？因為我一直揾唔到你，好似你身上帶住一股能量，呢股能量可以帶我哋落去地獄。好，我唔理你係邊個，我亦都唔會知道咩能量咩永生花。我為咗阿爸，我跟你落地獄救阿爸。好，喺我哋落地獄之前，記得2件事。第一，千祈唔好俾鬼妻牛頭馬面捉到。第二，千祈唔好跌落河水入邊，因為響內河橋邊有一條河，你一旦跌落河入邊，你就爬唔到上嚟，就返唔到原來嘅世界，因為個河可以帶你去任何嘅時空，任何嘅時間點。
即係嗰隻河可以去到過去同埋未來嘅世界啊？係，正如我所講嘅，你係冇辦法爬上岸，河水會把你沖去唔知道邊度嘅時間點。連鬼差啊都唔敢接近嗰條河。你準備好未？我哋家陣要出發去地獄。我準備好咗。好，你家陣眯埋雙眼，千祈莫開，直到我嗌你為止。清楚未？清楚。你可以開眼度，呢度就係地獄。呢度就係地獄。不過我哋好似響森林入邊哦，荒山野嶺，周圍有好多樹好多草，但係點解我哋睇唔到咩花咩橋嘅？哇！就係響前面，嚟跟我行喺前面。你以前曾經嚟過？唔清楚，但係印象中我知道呢個方向係去永生花嘅方向。我諗應該係我做人之前嘅殘留記憶。係啦，你叫做咩名？我叫藍雀啊，姓藍，藍天白雲嘅藍，藍色嘅藍。藍雀，好熟悉嘅名。你阿爸病到好耐啊？唔係病到好耐啊，3個月前咯，中咗風咗。醫生話係小中風，唔係個好嚴重嗰種啦，只不過行路嘅時候有啲唔方便咯。醫生仲話係有心臟病噶。我10歲嘅時候，阿媽又死咗，所以阿爸就一直照顧我同細佬咯。你阿媽阿爸叫做咩名？阿媽叫做歐陽靈莎，阿爸叫做媽仔，大哥，我睇到前面有橋有河，仲有好多花哦，我哋快啲過去咯。但係點解橋下有2個人瞓喺地下嘅？佢哋係邊個啊？佢哋就係鬼差，一個牛精，一個馬精，佢哋應該係瞓緊覺。佢哋就係傳說中嘅牛頭馬面。係牛頭馬面。我哋慢慢過去，唔好嘈佢哋。Hello， 你哋好大膽啊！竟然敢私闖地獄啊！媽媽，係唔係你惡得怪埋啊？我好似唔中意食貓肉噶喎。哎呦，牛狗啊！我係媽媽，唔係媽媽。你下一次發音我就啲啦。媽，仲有一個人妖喎，人妖係好唔好食噶？哎呦，
牛啊！無啦啦你點解嗌人哋人妖啫？喺地獄入邊啊，全部都係妖獸喎。你係馬，叫馬妖；我係牛，叫牛妖。仲有一個貓叫貓妖。咁樣呢個人哦，算唔算係人妖啊？哎呦，牛啊，激死我啦，激死我啦！邊度有人叫自己係妖嘅？妖，邊度好聽嘅啫？凡間嘅人啊，都係戒你牛頭，我係馬面，我哋合起嚟就叫做牛頭馬面啦。你哋呢兩個奇離怪耍完花槍未？耍完嘅話就撈喺入邊，唔好逼我出手。牛啊，係留你啊，衰貓留你啊，唔係留我啊。林雀，你聽住，阿媽，陣間我對付呢兩個奇離怪，係你就留你啊。過去摘兩朵兩永生花，知道未？我衰貓。哦，呢兩個奇離怪受死啊！死衰貓啊！你咁偷襲我！林雀，你仲唔快啲起？人妖佢走多啦，牛，你係追個人妖，我嚟對付呢個衰貓啊！我嗰陣係追嗰隻人妖啊！人妖，我嚟咯！冇追我！好痛！我我唔打傷你嘅腳，你豈不是越走越遠？你哋係點樣入嚟個？唔係過嚟，唔係過嚟啊！放開我啊！好痛啊！我哋咁煩㗎，好唔答噃，我係問你啊，你係點樣入嚟個？我係跟住阿貓入嚟㗎，哎呀，我好痛啊！我係救阿爸㗎，講清楚啲咯。今日我放工我就返屋企，行路返屋企，行路就喺屋企門口遇到個貓，之後我阿爸死咗啊！之後你講食到永生花就可以減肥啊！快啲嚟幫我啦！我衰貓啊，好勁啊！我馬上過嚟啊！陣間先啊！人妖啊人妖，既然你入得嚟，就唔好諗住出去咯。既然你中意貓，我就把你變成一個貓。你亦都唔配做人嘅記憶，你嘅記憶將被封鎖。萬年，哦，陽光已暗，10分鐘之後，
你咩記憶都冇晒咯，你將變成一個貓，永遠做我哋嘅寵物咯。好痛啊！我變成一個貓，冇晒記憶，我頭痛啊！牛牛啊，你快啲過嚟啦！哦，我嚟咯！哇流咧，呢個貓好勁啊！哎呀，哎呦，俾個衰貓搶到一朵永山花朵。媽媽，點解呢個衰貓食花喎？貓唔係食魚嘅咩？呢個衰貓，哎呦，衰貓走到啦，喺人妖嗰邊度啦！哎，唔好俾佢離開啊！我哋追！我哋追！男爵，我受我重傷，俾嗰隻馬妖插到一刀，我冇能力保護你同阿爸。我啱見食咗一朵永生花，我家下知道，原來我就係你，你就係我。你講乜錯啦，貓啊！我聽唔明白，好痛啊，頭痛啊！救阿爸，對唔住，靠晒你啦，記住要救阿爸，而你要再翻嚟再救多一次阿爸。貓仔啊，你要拉去邊度啊？唔好拉我好痛啊！唔好推我貓啊！哎呦，個衰貓啊，推個人妖落河入邊咯！喪屍我哋終於殺死呢個衰貓朵咯！好嘢！牛牛，你真係好嘢啫，殺死到呢個衰貓朵！哎呦，抵食你！不過牛牛啊，頭先你睇到個衰貓推到嗰隻人妖落河入邊，啱唔啱啊？哦，係啊，嗰隻人妖啊，跌落河入邊，好似去到500年前度。我哋啊追起唔到咗咯，500年前點追啊？但係點解呢度仲有一個人妖嘅？究竟係衰貓推人妖啫，或者係有2個人妖呢？哎呀，唔好理啦！牛牛，今日嘅晚餐係紅燒或者係清蒸啊？紅燒同清蒸？哦，食呢個死人妖啊！梗係啦！人妖，既然你入得嚟，就唔好諗住出去咯。既然你中意貓，我就把你變成一個貓，你亦都唔去做人嘅記憶，你嘅記憶將被封鎖。喺邊度？6分鐘之後，你將冇做人嘅記憶，你咩記憶都冇晒咯。你將變成一個咩？永遠做我哋嘅寵物咯。我變成一個貓，
流逝記憶，我抖到啊！做乜嘢？咁啊？點解我會變成咁？我係邊個？究竟我係邊個？我係邊個？究竟我喺度做乜嘢？